嗱，好多人投資咧，都成日咧揾一啲咧會夾新啊，會創新嘅嘢。咁其實咧，我想講咧，呢啲嘢係好容易咧係賴嘢嘅。即係投資咧，若果你次次咧都投資啲創新嘢咧，其實係好高風險。即係你可能得，可能唔得啦，係咪先？咁當然啦，你中嘅機率咁你就即係中咗，咁你梗係發大達啦。但係輸嘅機率咧一樣咁高。所以咧，其實你應該學下李嘉誠啦。佢喺幾年前咧訪問嘅時候咧，有講過，即係成功嘅秘密就係一定要有現金流。咁其實好多人係聽唔明咩叫一定有現金流。今日咧，我用1-2分鐘同大家講下。咁我哋應該向一啲叻嘅人學習。咁佢嘅一定有現金流咧，就譬如去一啲港口啦，一啲超市啦，佢係無論乜嘢經濟環境咧，都係有現金入嚟嘅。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咧，若果你大部分嘅投資咧都係一啲可能得可能唔得一啲未來嘅技術嘅話咧，咁你咧就會個portfolio 咧就非常之唔穩定，即係你不能夠一定賺錢啦。咁所以佢有好多嘢咧就係一定賺錢嘅佢一定有一啲生意咧係唔理你乜嘢環境咧都係會賺錢。即係好似我自己本身係做教育生意啦，咁基本上咧，無論你好環境唔好環境，都係要讀書嘅啲人。咁我咧就肯定咧，我確定我每個月有相當充足嘅現金流咧，係俾我咧再次去投資其他一啲高風險嘅股票啊，或者一啲科技啊，或者未來嘅一啲嘢。因為有啲嘢患得患失嘅話咧，如果你太多嘅話咧，你對你個成個組合咧係非常之危險嘅。你可能咧唔係話你唔贏。可能你會贏，但係咧，你喺未贏之前咧已經輸清光所以咧，你一定要做一啲有現金流嘅生意。如果你想知多啲咧，係真係實際點樣操作咧，就關注我嘅頻道啦。咁可以訂閱我嘅 YouTube 啦。